我唔理你，我限你10分鐘之內好過到嚟。大叔見我咁趕，帶我行咗條捷徑，就出咗去啦。拜拜。阿叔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我見阿後生仔趕住走，咪開門送佢出去咯。你開門，你開咗邊度門啊？咪呢度咯。啊，呢度門？係啊，唔係有咩問題啊嘛？有冇聽過 multiverse 啊？multiverse？呢度啲門度度都通去唔同 timeline 嘅，佢喺邊度嚟就要喺邊度走噶啦。吓？咁而家點算？咁你快啲去搵翻佢，然後帶佢嚟，再由啱嗰道門送翻佢走啦。啊！嗱，呢一刻，大叔望住眼前嘅呢啲門，呆咗，因為佢已經唔記得頭先阿後生仔係由邊道門出去啦。